各位弟兄姊妹，大家好。咁我哋今日咧，終於咧去到我哋最大嘅挑戰啦。咁咧就係詩篇裏邊咧最長嘅一首詩篇啦。咁咧就係詩篇119篇。咁詩篇119篇咧就好長啦，有176節嘅其實啊。咁咧就即係點樣處理呢段經文咧？呢個都係一個好考功夫。咁都預備咗一段時間啦，同埋都諗咗好耐啦。咁可能我到今日咧都未可以話俾你聽咧，我會分幾多次咧嚟到去講119篇，因為咧可能都係會逐次咁樣嚟到去處理。咁咧就，但係咧肯定咧就會起碼都大話都會有10次8次噶啦嚇。咁啊俾定個心理準備大家啦。咁如果大家咧未睇過詩篇119篇咧，咁我哋又不妨咧即係逐少咁去睇下啦。點解話逐少咧？因為咧佢176節咧，其實咧就如果你一次過咁一路睇落去咧，咁你就會有時候會覺得佢有啲重複啊，有時又都似唔係好知佢想講乜啊咁樣。因為咧佢唔係一個話好簡單嘅即係分析咁樣咧就可以處理得到嘅。咁所以咧呢個咧係119篇嘅難度。咁當然啦，我哋咧就一路嚟到去處理，一路嚟到去睇嘅時候咧，我哋就會一步一步咁樣嚟到希望咧去拆解到俾大家睇119篇究竟對我哋今日嘅意思係啲乜嘢嘢。嗱咁119篇咧，當然咧就有好多金句嘅嚇，大家都會記得啦，即係譬如我話即係路上嘅燈啊，腳前嘅路上嘅光啊，腳前嘅燈啊，咁即係好多呢一類咁樣嘅説話。咁其實咧就各樣咧，大家都好熟悉。咁但係咧，同埋咧就大家都可能咧都會一開始有一個嘅觀念咧，就係講總之咧119篇咧就係講上帝嘅律法啦咁樣啊。咁好似咧好概括地咧，我哋咧就已經有咗少少定論，但係咧其實我哋又從來咧冇詳細嘅嚟到去睇過119篇嘅喎。嗱咁我哋今日咧就希望咧同大家先做一個咧即係好似俯瞰式，即係喺上邊咧一幅咧即係航拍咁樣大圖畫咧，俾大家嚟到去睇下119篇。咁然後咧，我哋咧就再逐個段落咧嚟到去處理佢。嗱，而家大家喺熒光幕上邊咧就見到一個咧即係好偉大嘅 table 啦，係咪？即係個表啦。嗱咁當然嘅希伯來文嘅字母咧，大家就你又冇學過希伯來文啦，我都冇啦嚇。咁所以咧，你見到嗰啲符號咧，其實我哋都唔係好知嘅啊。咁但係咧，我哋為咗要即係對呢個詩篇嘅作者有一個我哋話寄予崇高嘅即係讚美，我哋咧就要嚟睇睇佢。嗱，因為咧希伯來文咧總共咧有22個字母嘅，大家見到係咪？嗱，咁佢咧就用晒呢22個字母，咁咧就將呢個詩篇咧就分成咗22段，每一段咧就有8節。咁所以咧，大家乘數表22乘8咧，你知道咧總共咧就176節。嗱，呢一首咧係一首好工整嘅字母詩嚟嘅，我哋所謂咁1至8節嘅每一句咧開頭咧都係用希伯來文嘅第一個嘅字母咁而第二小段9至16節咧就用希伯來文嘅第二個字母咁樣嚟到去組成嘅。嗱，咁呢個除咗我哋第一樣去睇嘅時候咧，我哋就睇到作者咧真係用咗好多嘅你可以話修辭嘅技巧啦又或者用咗佢好多嘅時間嚟到去即係咁樣嚟到，你可以話砌呢啲咁樣嘅字母詩出嚟。我唔知大家有冇想起即係中國以前曾經有啲叫做拼文或者叫做咁咧都係咧嚟到去慢慢好公正咁砌。咁然後咧去嗰個地步咧，就有啲人就話為咗華麗咧，就即係冇乜用嘅，得個華麗嘅啫。咁咧就應該文咧就即係再寫文章咧就文以載道係嘛？應該即係大家可能都聽過一啲咁樣嘅講法。嗱，但係咧，我想第一樣指出咧，其實呢個咧作者咧唔係真係去玩一個所謂文字嘅遊戲。如果大家咧去聽過英文嘅一個諺語，佢話咧from A to Z 即係 Z 或者即係我哋以前細路仔就 Z 咁樣啦，係啦即係 from A to Z 咁樣嘅講法咧，即係話咧其實係一個包羅萬有，或者咧喺新約聖經裏邊咧希臘文我哋知道啦，第一個字母係乜嘢 Alpha 啊嘛最尾個字母咧係 Omega，from Alpha to Omega， 咁即係話咧由始至終咁嘅意思。嗱，所以咧好明顯，第一樣
我哋睇得到嘅就係作者佢用一個咁樣嘅字母詩咧，其實佢嘅目的唔係為咗要玩呢啲字母，佢係想表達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個信息咧就話俾你同我聽，由第一步至到最尾嗰步，from Alpha to Omega，from A to Z，或者就希伯來文嘅第一個字母去到第22個字母，呢一個都係要嚟到去倚靠上帝嘅律法。嗱，呢一點咧係好重要嘅，亦都係咧詩篇119篇咧一個好重要、好突出嘅主題，就係話俾我哋聽，原來喺我哋一生裏邊，由出世 A 一路去到終極Z，或者希伯來文嘅第一個字母去到第22個字母，我哋咧都係要遵守或者依靠耶和華嘅律法，然後咧先至可以咧一步一步嘅嚟到去即係面對所有呢啲嘅人生嘅挑戰。嗱，所以呢個咧係一個重點。所以咧你先睇到咧呢個係詩篇119篇，作者一路咁樣寫嘅時候，其實佢想帶出一個好重要意思，就係話喺我哋人生嘅每一個階段，喺我哋人生嘅每一步，我哋咧都要依靠上帝嘅話語，依靠上帝嘅律法，依靠上帝嘅律例。嗱，大家而家聽到我咧已經用咗律法係嘛命令律例呢啲字。原來咧我哋而家睇下一張嘅幻燈片，喺下一張嘅幻燈片裏邊咧，你見到咧原來咧喺詩篇119篇咧係總共用咗9個唔同嘅説話嚟到去形容上帝嘅律法。咁你可以睇到個名稱啦，係咪？有時佢會用律法，有時會用法度，有時咧會用訓詞，有時咧會用律例，有時咧會用命令、典章、話語、言語、道，即係唔同嘅有9個字咧嚟到去講呢即係上帝嘅説話或者上帝嘅話語、上帝嘅律法。嗱，大家唔好淨係諗住呢啲係因為羞恥。如果你即係咁多次都講律法嘅話咧，咁其實咧都好悶嗱，其實咧有聖經學者同我哋統計過啦，呢9個嘅唔同嘅用法咧，其實大家出現嘅次數咧係好相似嘅，即係好近似大家咧都係咧即係10零次咁樣咁呢個咧係好特別。嗱，咁原文係啲咩嘢咧？嗱，律法咧就係指緊一啲教導我哋講嘅摩西嘅律法係一啲教導，就唔係咧我哋成日諗嘅一啲咧即係死咕咕嘅法律嘅條文。有講法度，法度咧其實係一種論見證，一種嘅證言或者你睇睇下李斯基牧師所講嘅係一種歷史嘅記憶歷史嘅記憶呢個咧係好重要嘅。訓詞咧其實係有一種責任嘅味道，就係上帝咧將即係一個責任交咗俾我哋，而我哋咧係應該有回應嘅咁然後律例咧就係希伯來文咧有雕刻嘅意思，即係話咧係唔可以磨滅、永恆不變嘅。而命令咧好明顯就係一種吩咐，好權威嘅係講緊上帝嘅主權然後典章咧好得意，典章好多時候我哋以為律例典章都係嗰啲一條死嘅法案，但係其實唔係。喺希伯來原文，典章咧係判斷咁樣嘅意思，係一個公平咁樣嘅意思咁呢個咧其實咧都係好重要嘅，就係求上帝咧按照佢嘅公平嚟到去裁定呢一個咧係一個公平典章。嗱，而話語咧，我哋就諗起創世記上帝説話就有能力，能力就係行動，行動就能夠改變所以咧呢個咧係講緊一個即係你可以話咧係一個有能力嘅説話然後言語咧就係講緊一種應許講緊一種應許。道就係講緊一種生活嘅實踐即係話我哋睇聖經咧唔係淨係睇嘅，唔係淨係記嘅，而係用個生命嚟到去選擇嚟到去選擇揀選呢條咧通往永生嘅道路。嗱，咁呢一個嘅幻燈片咧，我覺得係好重要嘅。嗱，咁我哋都一陣會嘗試咧，係擺咗佢落去我哋一陣間，即係喺呢條片之下嘅一個嘅留言區嗰度。咁大家咧就可以喺嗰度下載咗佢啦。我相信應該係得嘅。雖然我未試如果唔得，我就揾第二個方法睇下點樣咧，令到佢可以俾咗大家。因為咧呢個表咧喺我哋跟住落嚟一路睇呢一個嘅詩篇119篇咧，都係好重要。
幫助我哋咧，唔單止咧嚟到去即係話啊，佢即係玩下修辭單，用下呢個字單，用下嗰個字，其實唔係嘅。佢用嗰個字咧係有佢個意思。譬如佢用律例典章，佢講緊一個審判，講緊咧一個咧即係我哋話咧係對上帝一個慈愛嘅指引。如果佢講緊道，又係唔同嘅嘢；如果佢用緊命令，又係唔同嘅嘢。咁呢啲咧都係我哋值得去留意嘅一樣嘢。咁呢個咧係詩篇119。第二樣咧係值得我哋留意。第三樣亦都係最重要嘅一樣，我覺得詩篇咧119咧，我哋話咗有176節。咁其實我哋冇辦法嚟到將佢分段嘅，因為咧佢嘅分段已經分得好好噶啦，就係咩啊？就係跟住啲字母咯，即係8節、8節、8節、8節咁樣。呢個咧就係個分段。但係咧佢有一個進路嘅。原來咧我哋成日話咧，我哋有個觀念就係話詩篇119篇咧就梗係咧講下上帝嘅律法啦，講下上帝嘅話語啦，講下上帝嘅典章啦，幾咁好啊各樣嘅嘢。但係咧如果你有留意咧，其實我哋相信咧呢一個咧其實咧係一個詩人嘅禱告嚟，咁長篇嘅禱告，或者一個內心嘅掙扎。而呢個掙扎咧恰好就係咧舊約智慧文學嘅一個嘅總論啊，你可以咁講。舊約有一啲叫智慧文學大家可能好熟悉嘅箴言啦、約伯記啦同埋傳道書。呢3卷咧，我哋話咧係即係一啲智慧文學。箴言咧係咩時候咧？箴言係最正路嘅，我哋話咧係最正常咩好人有好報惡人有惡報，呢最正常嘅你遵守耶和華嘅律例咧，就自然咧會有賞賜，呢個係正常。但係我哋睇完約伯記，我哋就發現啦，世間唔係淨係正常，原來有反常嘅就係咩啊？義人受苦就係反常啦，係咪？約伯佢行義但係佢受苦喎。OK 佢唔一定做錯嘢嘅喎所以咧有反常嘅事情。而跟住咧，我哋就話去到傳道書，傳道書咧就講我哋最熟嗰句虛空的虛空。但係其實傳道書有一個好重要嘅主題，就係喺一個無常嘅人生裏邊有時係正，有時係反，咁所以都係無常。你唔知幾時係點喺呢個無常嘅人生裏邊咧，我哋點樣好嘅把握去敬畏上帝，好嘅嚟到去享受上帝俾我哋禮物，但係同時存有一個唔好揸住以為有啲嘢咧係永恆不變特別係一啲物質嘅嘢如果用楊醫嘅講法特別咧係一啲咧即係所謂上帝賜予嘅禮物。上帝俾我哋嘅生命、健康、財富都係禮物我哋嘅才能都係禮物。呢啲禮物隨時可以冇嘅，我哋唔需要以為嗰啲嘢咧係永恆嘅嘢。如果我哋有一日以為嗰啲嘢係永恆嘅咧，我哋就墮進咗呢一個虛空。原來詩篇119篇咧都係咧喺度討論緊呢個問題嘅大家咧而家喺熒光幕上邊咧又可以睇到咧一個所謂詩篇119篇嘅進路同埋舊約智慧文學嘅關聯。呢一個咧係一個好重要嘅觀察嚟嘅。一開始我哋下一次會睇噶啦，我哋今日唔睇噶啦。講完之後就會睇係一個理想嘅宣告即係講緊一樣啦即係好箴言嘅，好正常嘅，即係話咧我哋要思想耶和華嘅法律然後咧我那人變為有福。咁呢啲就係好正路嘅嘢。但係咧喺第二階段咧就有啲所謂現實嘅撞擊啦。原來咧生命唔係所有嘢都正常嘅，有好多反常嘅，亦都有好多無常嘅。咁所以咧就喺度咧有啲互相嘅交織喺呢個互相交織嘅時候咧，詩人咧就喺度話咧喺度面對緊呢啲嘅撞擊嘅時候，咁佢咧對個信仰咧有一個好深度嘅扎根啦。呢一點咧對我哋嚟講咧都係好重要嘅即係話我哋初信耶穌嘅時候，我哋可能咧好簡單我哋咧好多好以為想當然一定係咁。生命記嘅講法即係話你遵守耶和華嘅法律就有福咁但係呢個福係點咧原來咧唔係好似我哋所想嘅無災無難又到呢一個天堂原來咧係現實上邊不虞之事十常八九，基督徒咧都唔可以幸免呢啲事，所以咧有現實嘅撞擊。但係呢啲撞擊喺呢啲苦難當中咧，係幫助我哋嘅信仰咧有一個深度嘅扎根咁呢個咧其實咧89至152節咧就會好多討論呢一樣嘢。佢交織嘅背景仍然都係約伯記
同埋呢一個嘅傳道書。到最後尾，詩人提出一個最後嘅問題，就話喺生命有正有反有無嘅時候，我哋真正嘅倚靠係啲咩嘢呢？咁呢個呢，就係153去到176節。嗱，大家如果而家你咁樣去理解呢一個嘅詩篇119咧，你就發現咧，原來佢有一個嘅進路嘅，同埋咧，你發現咧，佢係一個好活生生嘅禱告。所以你見到咧119篇好多同一節裏邊出現我同你，即係我同上帝之間嘅一個對話，係一個禱告嚟嘅。咁呢一點咧係一個好重要，我哋咧嚟到要去觀察嘅嘢。所以咧我哋希望今個呢一個嘅簡單嘅介紹咧，係能夠幫助大家咧，唔好再係金句式咁樣嚟到去睇119篇，亦都唔好用一個以偏概全嘅方法。119篇就係講上帝律法啦，上帝律法梗係好啦，咁就一句就講完。佢點好法咧？喺我哋困難嘅時候，上帝嘅話語點幫助我哋咧？喺無常嘅人生裏邊，上帝嘅話語點樣帶我哋經過呢啲風浪？呢啲即係我哋唔知應該點嘅時候，一啲無常嘅時候，我哋應該點？反常嘅時候，我哋點？順境個個都好容易啊，係咪？我哋感謝上帝，咁我哋又可以咧，即係大教訓啦嚇。咁但係喺人生嘅反常同無常呢啲風浪嘅時候，十常八九嘅其實喺呢啲時候，我哋應該點樣去倚靠上帝嘅話語？呢個就係詩篇119篇嘅詩人嘅掙扎。佢就話俾我聽，從 A 到 Z， 由第一個希伯來文字母推到最後尾嗰個，都係話俾我哋聽，我哋人生嘅每一步都要倚靠上帝。咁我哋一齊低頭，我哋有一個禱告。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俾我哋有詩篇119篇。我哋開始嚟到去進入呢個詩篇嘅時候，求你親自嘅幫助我哋，幫助我哋唔單單去認識你嘅律法嘅寶貴，更加幫助我哋能夠喺任何時間裏邊，特別喺人生嘅困局苦難裏邊，我哋仍然依靠你嘅律法嚟到得到你自己嘅指引。主啊，我哋都知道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緊119都係我哋一個好大嘅挑戰。求你繼續嘅幫助孩子，亦都幫助我哋每一位睇呢個頻道嘅弟兄姊妹，讓我哋都能夠從你嘅話語裏邊得到幫助。我哋多謝你咁聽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嘅名而求，阿門。係啦，咁我哋希望咧就大家都有耐性同我一齊走完呢個119呢條路，都預告咗噶啦，起碼都有10次8次噶啦。咁今日已經去到18分鐘啦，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好啦，拜拜。